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睇一睇3.11呢一條題目啦嚇。好啦，望住呢個樣咧，亦都係咧似係咧一嚿嘢嘅二次減一嚿嘢嘅二次，咁用嘅公式咧，似乎咧都係翻咧呢一條啦，上邊呢條。咁我哋第一個技術咧，就係先咧將佢咧變成咧一嚿嘢嘅二次減另一嚿嘢嘅二次先，咁先至得做嘅。咁一嚿嘢二次，咁9y 二次咧，其實要變咧就變咗做3y。100係10嘅平方，所以寫成咁樣。然之後好快，我哋再用公式，就係3y 加10x 同埋3y 減10x。